有個 friend 啊，生日識得新㗎，見到靚女好興奮。靚女啊！真係廢人啊！可能佢冇得落地咯，佢想落地，所以廢人。好出名嘅咩？你聽過喎呢個都？係咯。有午市套餐。就呢間啊？係咯，都呢間開啫嘛。135有嘢。佢話我唔中意狗公啊，佢好受狗公歡迎，靚女啊嘛。係咯。我覺得保護翻呢個。